Hello，大家好。Hello，係啦大家好。今朝咧同 Francis 咧喺度探討嘅時候咧，哇就講起一個咧好重要嘅話題啊！咁 Francis 就好似你最近啦都聽咗一啲幾則新聞啦，係咪啊？跟住咧搞到自己心慌慌咁喎。係啊，因為咧我諗即係除咗我自己心慌慌咧，我諗好多香港人咧睇完之後咧都會心慌慌嘅。咁其實咧我睇到啲咩咧？咁其實有幾個嘅調查報告啦，同埋有啲新聞啦咁樣啦。咁首先第一個調查報告咧就係一個咧權威嘅美世啊全球養老金指數嘅報告啊。咁呢個報告咧就話咧，香港嘅退休體系裏面咧，喺可持續性上面咧，只係攞到 C 加嘅啫，係啦，咁就喺合格嘅邊緣分數啦。咁意味住咧，單靠住個 MPF 咧，其實未來咧係唔足以保障我哋嘅晚年嘅。都知道啊，但係點解咧？咁我哋有啲咩方案咧？係啦，咁另外我再講埋啦，睇完個報告咧，仲有喎，呢個咧匯豐銀行咧調查仲震撼啊！佢就話咧，香港嘅中產咧，如果想要一個咧理想嘅退休生活嘅話咧，門檻啊，至少都要超過2000萬港幣嘅。係啦，另外咧 AIA 咧友邦咧都有個調查啦，佢就話72%嘅在職港人啊，儲蓄咧係嚴重不足。係啦，平均嘅缺口咧係高達250萬嘅。第三則咧就係咧投資教育委員會啦，佢提醒我哋咧規劃退休咧要有要面對3大魔鬼啊。咁就係長壽啦、通脹啦同埋醫療嘅開支。咁我諗我哋都好認同啦。冇錯，即係我哋生活喺香港都好知道呢個係一個難題啦。咁尤其是啊，我哋而家人均壽命越嚟越長啊，講緊咧有機會咧，我哋嚟緊呢一代咧退休咧個壽命都差唔多去到100歲、90歲至100歲嘅可能會。咁即係話咧，你65歲退休之後咧，可能有長達30年或以上嘅退休生活，係啦。咁呢個本來係福氣嚟嘅，咁但係咧，如果你冇足夠嘅準備嘅話咧，其實長壽咧變相就變成咗一個漫長嘅財務嘅煎熬啦。哇，都幾得人驚喎！係啊，俾你活長命啲，但係又冇錢過，咁點算咧？係咪？係啊。但係喂，一聽到2000萬咧，可能好多人都覺得哇咁誇張，使唔使啊？咁但係我哋咧都。即係都唔係理想啊！你有2000萬都唔算係理想啊，只係算係一個基本嘅生存嘅咋，係咪啊？係啊，因為其實你計下條數就知㗎啦。其實咧，你喺香港咧當係一個基本嘅生活啦，其實都要每個月可能2萬蚊港幣嘅生活費啦，基本生活啦，都唔係咩享受啊！講真，你喺香港真係食碗雲吞麵，而家差唔多40-50蚊啦。係咪？貴出名嗰啲唔止嘅。係唔止添啦，咁即係話呢個咧只係一個生存喎。咁另外仲要你諗下，流長仲有幾廿年咧，係會每年有通脹噶嘛。咁就算當係一個2.5% 嘅通脹率咁樣去估計咧，其實咧我哋真係要準備定咧。以前咧就可能話係幾百萬嘅啫，但係如果你計埋我哋而家嗰個人均壽命長咗啦，同埋嗰個通脹嘅話咧，咁就唔係幾百萬㗎啦，係至少真係要超過1500萬至到2000萬先至可以一個叫做基本嘅生活啦。冇錯。係啊。咁但係如果我哋就係靠儲蓄咯，有啲人都有儲蓄啊咁樣㗎，係咪啊？係。咁得唔得咧？儲蓄冇問題，基本上係必定要儲蓄㗎啦，係啦，即係你如果你連喺在職嘅時候、返工嘅時候都唔儲蓄嘅話咧，退休係肯定係真係乜都冇嘅。咁但係奈何，即使一個當一般打工仔啊，你話真係每個月供完樓，跟住仲要有日常嘅開支，係咪搭車食飯咁其實所餘無幾嘅喎。咁如果你真係話要喺你在職嘅時候去儲夠呢1500至到2000萬咁你仲要配合埋投資。咁另外頭先個報告亦都講咧，而家咧香港人咧，因為都知道全球即係個風險都好高啦，投資咧都係比較保守啊，咁所以咧都真係好難咧去累積到咧去退休嘅時候65歲啦，當有1500至到2000萬，基本上咧一般打工仔真係天方夜譚嚟嘅呢個。係啊，但係咧亦都咧聽到好多人咧都講啦，退休之後啦再打工啦，亦都好多啦，而家係咪？係。超過一半嘅香港人咧已經係考慮咧非傳統嘅退休啦，即係話咩咧？佢哋喺退休咗之後咧再翻去職場嘅。好似我哋常見嘅啦，做保安啦、清潔啦、送外賣呢啲啦，都係好普遍啊，係嘛？係啊，咁其實一般就係諗住如果第時退休唔夠使嘅時候，好多時就係話
可能諗住將來可能揸代駕，或者係做下清潔啊、保安啊呢啲體力嘅工作啦咁樣嚇。咁呢個唔係唔得，咁但係咧都要考慮下咧，即係你退咗休嘅時候，即係體力應該大不如前嘅啦嘛。咁你未來可能講緊仲有幾廿年，係65歲之後喎，你可能講緊真係7到80㗎啦。咁係唔係仲會有人請你做呢啲體力工作咧？會唔會同啲後生仔仲可以競爭到咧？嚇！咁加上真係而家你都知而家職位越嚟越少嘅 AI 年代嚇，可能後生仔都係做緊嗰啲嘅叫做以前願意做嘅工作啦，而家都要做啦。咁少嘅崗位之下，係唔係真係你作為一個老人家，又可以做到呢啲工作，而人哋又都請你去做咧咁樣，而自己亦都做得嚟咧？係啦，呢個真係疑問啦，係啦。所以問題嘅核心咧，就在於我哋嘅傳統嘅儲蓄嘅消耗嘅模式啦。係啦，真係咧，以前咧，我哋傳統咧就係即係話後生嗰陣時咧，儲多個錢咧，最好買層樓啦咁樣，係啦，咁啊收下租啦咁樣。咁但係咧，而家咧都可能都冇呢支歌仔唱啦嚇，因為咧其實你講緊你在職嘅時候，你儲嗰個錢啊，即係你擺落當係一個水缸啦嚇，咁啊一路喺度每個月咧係斟啲水落去水缸嗰度，斟下斟下，斟到你退休咧就冇啦，即係冇得再斟水啦，你就要從呢個水缸裏面咧，真係每個月去抽啲水出嚟用啦，係啦，去飲啦。咁啊飲下唔夠飲喎，可能你有幾十年嘅退休生活，個缸咧只係夠你飲10年嘅啫。咁你之後嗰20幾年點算咧？咁樣聰明嘅人會點咧？係啦，嗱咁聰明嘅人咧，當然咧就唔會睇住自己個水缸堂先去做嘢啦。其實聰明嘅人咧，應該真係要喺你在職有工作嘅時候，就已經去準備定佈局啊，鋪墊定一個系統式收入啊，係啦。咁呢個先係即係長遠嘅一個方案啊嘛，就唔係真係水浸眼眉啦。可能講緊你出年要退休啦，你先至嚟準備，咁就真係唔係唔得嘅。可能就要一段嘅時間，或者係辛苦少少啦，係啦。即係好似我哋之前成日講嘅管道收入啦，到你退休嘅時候，你打開個水龍頭就自然有水出嚟啦，係咪啊？冇錯啊，係啦，咁就可以源源不絕啦，亦都可以惠及家人啦，咁樣咯，係啦。咁最後咧就係我哋有咩方法可以即係幫助到我哋解決呢個2000萬嘅問題咧？係啦，嗱，要解決呢個2000萬嘅問題咧。如果我都有方案嘅話咧，即係我都唔晒喺度啦，係咪先？嗱，基本上咧，你如果真係去到65歲都未有呢筆資金，真係都唔你話突然間變呢2000萬出嚟，基本上就係奢望，亦都冇乜可能㗎啦。除非你中咗六合彩啦，係咪？咁最重要就係我哋點樣喺冇呢15萬至到2000萬嘅前提之下，每個月都可以俾到我哋有一個系統式嘅收入，係源源不絕嘅收入。就好似咧，你過往咧就係喺水缸度筆水啦，水缸度筆水啦。咁但係而家咧，你如果有一個自來水嘅供水廠啊，係自來水嘅水廠俾自己，咁好唔好先？咁我哋而家咧真係咧要透過一啲工具咧，去製造呢啲嘅系統式收入啊。係啦。咁我覺得艾多美嘅事業就係俾大家一個機會咯，用可能公餘嘅時間啦，或者極少嘅資金啦，就可以為自己啦同埋家族啦建造呢一個收入嘅自來水廠啦，係嘛？係啦，嗱，但係咧講到艾多美咧，咁好多人好多新朋友咧就會話，原來你又喺度推銷咁樣，即係又講艾多美啦咁樣嚇。咁當然啦，即係今日咧，其實我哋即係做呢個直播咧，主要真係希望協助一啲新朋友啦，或者未認識艾多美嘅朋友仔啦，甚至乎你認識咗艾多美啦，但係你一路都只係喺度買下嘢啊，係一個消費者嚟嘅啫。但係今日我哋希望用一個理性啲嘅分析角度，去諗下點解喺今時今日我哋要喺養老問題喺香港咁嚴重，真係水浸眼眉嘅問題嘅情況之下呢，我哋點解依家係刻不容緩要馬上開展艾多美呢個事業呢？咁樣咁當然我哋唔係話去黑 sell 或者啲乜嘢，最重要我哋真係要分析，我哋去選擇平台或者選擇事業嘅時候，即係點樣去衡量艾多美係一個好嘅工具，俾我哋去
實現呢個系統式收入呢？咁樣？係啦，你記唔記得我哋呢兩日咧傾偈嘅時候，我哋都話，哇，原來咧，我覺得艾多美咧個實力真係好強㗎。佢真係一個咧擁有非凡實力嘅平台啊！係嘅，唔係講笑啊，唔係話好多人咧之前唔係覺得咧，哇，你未看見先相信，其實唔係啊，所有嘢咧我哋都係看見到㗎啦。係啊，冇錯啊，因為其實我哋如果真係要選擇一個副業啦，或者選擇一個事業，去到製造系統式收入呢，我哋首先要睇一樣嘢嘅，好坦白講，真係要睇下呢個平台呢間公司嘅實力先嘅，係咪？打唔認同先？因為如果你選擇咗一個錯誤嘅平台，甚至乎係一啲都唔係好正當或者係唔長久嘅一啲嘅平台嘅話呢，咁你將會呢係陷入一個災難性嘅係啊嘅損失啊，係啊，咁。我哋今日咧，即係選擇平台，最緊要睇實力啦。係頭先講過。咁艾多美，我哋最近即係啱尋日啦，都睇過單新聞啦。係好犀利啊！科馬集團啊，係嘛？係啦。咁就係咧，科馬集團啊，即係艾多美嘅供應商啦，同埋艾多美即係煙台產業園嘅股東啦。即係其實佢變相其實佢就係艾多美股東之一，係啦，係啦。咁原來咧之前咧就韓國總統啦，係啦，咁就都有嚟我哋中國訪華啦，係啦。咁喺訪華嘅時候咧，即係大家都見到好多好友好嘅畫面啦，即係韓國總統啊，又攞小米嘅手機啊去自拍啊、打卡啊咁樣啦，咁即係都係一個非常之好嘅一個外交啦，叫國家嘅外交啦咁樣，係啦。咁而最重要啊，就係今次咧跟隨住韓國總統咧嘅商界嘅代表團啊，咁通常咧啲總統咧去外訪國家咧，通常都會有一啲嘅商界嘅公司嘅代表團噶嘛，係啦，係去傾生意啦，講下貿易啊方面啦，咁其中咧佢隨行咧呢個只有14間咧係深耕中國市場嘅韓國企業啦，裏面係啦，你知道啦，韓國都有好多嘅企業噶嘛，亦都唔係個個有資格能夠跟隨總統去訪華噶嘛，冇錯。而咁少嘅名額裏面，即係得10幾間啫，其中一間就係我哋非常之熟悉嘅科馬集團啦，冇錯，就係幫我哋研發生產嘅供應商。係啦，咁呢間咁強勁嘅世界級嘅供應商啦，咁亦都係艾多美股東啦。咁佢對於我哋產品咧嘅質素咧，其實係有關鍵性嘅影響，因為佢幫我哋做產品研發噶嘛。咁同埋咧，佢而家亦都係可以咧，因為佢有一個股東嘅身份啊。咁我相信咧，都係可以咧，即係俾到艾多美啦，可能有一啲嘅意見啦咁樣嚇。尤其是佢咧，佢對於全球嘅化妝業界啦、潮流啦，或者一個不同市場嘅需求啦，佢都有好深入嘅見解啦，係啦，咁所以咧佢一定係可以幫助到艾多美咧係發展得更好嘅。係啦，同埋咧我自己最欣賞咧就係艾多美咧宏大嘅生態嘅藍圖啦，未來咧遠超想像嘅嘅業務啊，例如啦就係 Ajamo 嘅全球商城啦，係啊，喺2027年咧就會落地啦，喺中國大陸。係啊，而呢個 Ajamo 犀利啦，講緊真係萬物互聯啊，包括我哋衣食住行啦、酒店啊、機票啊、入油啊。去我哋嘅食飯茶餐廳啊、飲咖啡啊，全部包括在內。好多服務性啦，包括醫療啦，都會喺入邊咯。係你想像唔到嘅嘢啦，係咪？係啊！亦都有好多咧，好世界知名嘅供應商咧，而家係同我哋傾緊合作。係啊，全部都係大品牌，全部都係國際大品牌。但係咧，有別於可能之前咧，大家都喺其他平台啦有消費過，可能都會覺得，咦，其實佢哋都有好多大品牌啊，咁喺嗰度買咪得咯。但係咧，Ajamo獨特嘅優勢啊，就係咧喺我哋喺呢度消費都會有 PV 嘅喎，有積分咯喎，即係話咧你可以喺呢度消費同時，亦都可以成為經營者喎。你嘅客戶群喺呢度消費都會計入你業績，會有獎金。喂，你都知㗎啦，嗱頭先講嗰啲服務啊、入油保險啊、食飯呢啲嘅積分。食完要再食，唔會食完唔食㗎嘛。咁呢啲咪就係系統式收入咯。你如果識睇嘅話，所有呢啲嘅服務啊，所有呢啲嘅產品都係消耗性嘅。咁如果我哋作為一個經營者，呢個就係源源不絕嘅系統式收入啊。同埋咧，我最感動嘅咧就係艾多美嘅醫院啦，公司已經咧投資咧建設緊醫院啦，亦都會將呢個醫療體系咧去到中國啦，或者係全世界嘅地方。係啊，冇錯啊，即係艾多美啦，亦都係咧
正式成為咗啦山東省政府親自頒發嘅重點培育跨境電商企業嘅認證啊，係啦，咁呢個咧，你都可以睇到咧，艾多美嘅實力真係超凡啊！佢唔單止係一般嘅商業機構，佢簡直咧係受到兩國嘅政府級、國家級政府嘅支持嘅一個，可以話係商業世界裡面嘅航空母艦啊！係啊，所以我哋如果咧真係咧，我哋唔使叻啊，我哋只要坐上呢架航空母艦咧。其實咧，我哋就已經享受緊未來呢個風口趨勢嘅紅利啦。冇錯啊！你選擇艾多美咧，其實你就係選擇唔係一個生意啊，而係借力一個咧受中韓兩個國家嘅政府認可，擁有頂級嘅資本啦同埋技術支撐，淨係建造未來商業生態嘅航空母艦啦。頭先我 Francis 咁講啦，所以你嘅每一分努力咧，都係即係喺呢個高速嘅。向住呢個即係高速嘅巨輪上面行嘅，係啦。咁所以咧，艾多美嗰個公司實力同埋背景咧，其實就毋庸置疑㗎啦。你坊間市面上你想揾第二個平台，我唔理你做咩事業都好啦。其實你真係好難去揾到好似艾多美咁有實力、咁有信心，亦都係因為佢正佢有實力，佢先至能夠支撐得長遠啊。因為我哋而家講緊係一個系統式收入啊嘛。佢支撐住我哋未來幾十年嘅退休生活。如果呢間公司佢冇實力嘅話，佢可能做幾年佢就倒閉啦。咁點會俾到我哋一個安穩嘅被動式收入呢？咁如果我哋有咗一個咁強大嘅平台啦，具體點樣可以幫到我哋呢啲咁嘅普通人呢？或者佢傳統嘅路徑又有咩唔同呢？係咪啊？咁我哋點樣可以幫助到人哋入到我哋呢一個系統呢？係啦，咁又要比較一下啦。即係因為有好多朋友都覺得。咁我都唔一定要做艾多美嘅啫，我仲有其他選擇都可以即係退休養老㗎咁樣，係啊。咁我哋又做下一啲理性嘅比較啊咁樣。嗱，咁首先咧就係有好多朋友咧，可能咧都會諗住係自己創業開鋪頭啦。我甚至見到啊，有啲退休人士咧話要實現夢想啊。咁就可能會攞一啲嘅幾十萬甚至乎幾百萬去開一間 cafe 啊，或者開一間餐廳啊咁樣啊，好多啊，係啊，即係甚至乎有啲開時裝店又有咩都有，即係佢就想圓夢啊，或者係希望透過一間鋪頭咧，真係可以養活住佢未來幾十年嘅生活，係啦。咁我都好欣賞呢啲嘅創業精神嘅，係啊，因為我都覺得即係創業咧，即係不論年紀啦，大家都知道肯德基 KFC 個老闆都係80幾歲嚇先至成功㗎嘛，係咪？因為有時啲人可能諗，我打咗一世工啊，咁我而家退休又有少少錢，我梗係要試下做老闆嘅滋味啦，係咪啊？冇錯啦。嗱，咁當然啦，如果個個都好似係 KFC 老闆咁樣，咁就好啦。咁就個個公公婆婆咧都去創業，咁就安享晚年啦，真係可以嚇。咁奈何我哋都要現實啲咁睇啊。咁喺香港咧，譬如一個統計嘅大數據咁講啦，一啲新創嘅創業嘅新公司咧，其實咧真係你可以捱過頭一年仲生存緊嘅咧，其實咧係少於即係20%嘅，係跟住再未來多一年，可能頭2年、頭3年繼續生存緊嘅咧，可能咧真係只係得幾個%係可以生存到，即係話90%嘅企業初創企業都係會倒閉嘅。咁更何況你係一個冇任何生意經驗，之前一路幾十年都係打工仔，係啦，冇商業知識，冇任何競爭性嘅，跟住你貿然攞自己嘅老本去出嚟搏嘅成功率會有幾大呢？係啦，咁真係大家去比較一下，係啦。咁相反，如果我哋喺艾多美，我哋免費註冊，唔需要任何團貨或者投資。係啦，咁我哋已經係可以攞到成個公司一個全球，喂，唔係小生意啊！係全球，而家咧就有27個國家同埋地區啦，已經設有分公司啦。但係嚟緊2026年係仲有幾個國家會開設分公司呢？淨係2026年啊，都將會再開多10個新嘅國家市場。10個啊，包括非洲嘅市場啊，非洲啦、中東啦、南美啦嚇，呢啲新興市場呢，真係個潛力好大嘅。尤其是啊，阿聯酋啊，大家都知啦，阿聯酋係一個中東好富庶嘅一個國家啦。咁呢啲國家呢，我其實係好多傳統生意、傳統企業呢，都夢寐以求可以打入呢啲市場嘅。因為咧譬如政府啦，之前都有推廣過，就係話希望開到一帶一路嘅新興市場。
但係奈何普通嘅香港嘅中小企啦，你話要打入呢啲嘅市場，真係談何容易呢？首先你要面對住可能文化啦、語言啦、佢哋嘅需求咧嘅差別啦。咁但係今日我哋喺艾多美免費零成本，公司已經同我哋做好晒所有嘅基本市場推廣㗎啦。所有嘅語言啊、翻譯啊、成功學院啊、當地本地化嘅成功學院啊，呢啲系統已經幫我哋搞好晒啦。我哋係啊，即係我哋今日真係好輕鬆輕資產可以發展啲市場，所以真係咁即係嚟緊呢，我哋2026年呢，將會有最少37個國家同埋地區設有艾多美嘅分公司喎。係啊，真係好犀利。係啦，即係你咁樣對比就係話傳統生意，你頂籠可能叻盡啊，你都係做本地市場啫，仲要蒙受住好大嘅資金嘅風險。一邊咧就係艾多美，你係輕資產零成本，真係可以做到全世界嘅生意嚇。咁係啦，呢個大家可以自己諗一諗，邊個模式係會比較好啲啦？係啦。係喎，仲有啲咩可以支持到咧？係啦，咁第二樣我哋要對比啦，就係嗰個收入性質嘅對比啊。係啦，咁過往咧我哋嘅打工仔嘅收入性質咧就係主動式收入啦，就係話我付出我嘅時間，付出我嘅精神時間體力。我就換取我嘅每個月嘅人工啦，係咪？係啦，咁退咗休之後啦，冇得打工啦，咁就會靠咩咧？靠 MPF 啦，係啦。咁但係咧做咗統計啦，原來咧你喺香港咧，你 MPF 個戶口啊，如果你有超過100萬港幣以上嘅咧，你已經係贏咗90幾個%嘅香港人嘅啦。原來咧超過90%以上嘅香港人咧，個 MPF 戶口啊，連100萬都未有啊！係嘅咩？係啊，我真係唔知喎。咁啊，即係當然啦，即係香港人好醒嘅，除咗MPF 之外咧，自己都會有做儲蓄嘅。咁你咪將自己嘅個人儲蓄再加埋你 MPF，你睇下夠唔夠1500萬至到2000萬咯？如果你夠嘅，可能你都可以每個月有2萬蚊到嘅基本嘅生活費嘅。咁但係如果唔夠嘅咧，真係要係時候去諗一諗啦。係啦。咁另外啦，就係另外就係話仲有啲咩收入咧？就係年金啦咁樣，好多人都中意買年金啦。咁年金都係一個好嘅概念嚟㗎，因為咧你如果咧有足夠龐大資金咧擺落去買年金咧，其實你每個月真係可以好穩定有一個被動式嘅收入嘅，係啦。咁但係奈何頭先講過啦，香港人真係未必有咁大嚿嘅儲蓄一筆過喎。你抌咗落去年金，你要確保自己有起碼一個流動現金，你先至會買年金㗎。但係如果你冇嘅話，你將全部錢擺晒落去年金，咁又未必個個香港人都可以做到。其實我又咁諗啦，除咗我哋要有2000萬嘅養老，即係退休金之外啦，咁另外其實我睇中艾多美嘅咧，就係我哋呢個傳承3代嘅事業啊，因為唔係淨係我過到我自己呢一個退休生活就得㗎啦嘛，係咪？我都希望我嘅下一代，甚至乎再下一代咧，都可以傳承到我呢個咁好嘅事業。係啊，真係呢個係真係橫跨3代，講緊係100年嘅一個事業啊嘛。即係我相信，就算你頭先所講話，而家當你有2000萬，但係你一路係咁搣到你百年歸老嗰日，你嗰2000萬就冇晒㗎咯喎。係啊。咁你點樣傳承俾你嘅下一代咧？咁但係艾多美，你今日建立咗嘅事業，你個戶口係可以俾你嘅仔女同埋孫嗰代嘅。咁你諗下喎，你嘅客戶群其實佢會持續喺艾多美消費㗎嘛？你團隊裏面嘅經營者佢都會繼續發展呢個事業㗎嘛。咁所以嗰個戶口咧，嗰個收入咧，基本上係唔停嘅。只要你建立好足夠龐大嘅團隊就可以㗎啦。至於點樣建立團隊，當然啦，即係我哋團隊即係好好啦，有支援係可以教你點樣可以有系統地建立自己嘅團隊同埋收入啦。係啦，以前自己經營生意咧，就真係要獨力去承擔所有嘢啦。就算個生意做成點，都係要自己獨力去支持啊。咁但係而家唔係啦，當你做呢個事業嘅時候咧，我哋就係團隊一齊去發展呢個事業。咁所以咧，有咩事咧，都起碼我哋都仲有個團隊去支持。係啊，真係咧，單打獨鬥就係傳統生意嘅一個嘅痛點啊，係咪？即係正所謂同行如敵國啊嘛。即係你如果你做得唔好嘅，你亦都唔使旨意請教到同行㗎啦。你嘅同行只會想你盡快做唔到。有啲人都會教你嘅，但係唔會教全部咯。唔會教全部啦，係啊，即係都驚教識徒弟冇師傅啦，同埋始終都係有個競爭關係啦。咁但係喺艾多美咧，真係好好，真係團隊係共贏啊！你必須要讓你嘅團隊成功，自己先可以成功啊嘛。咁所以你真係可以咧喺
艾多美可以好安心咁樣團隊去合作發展啦。同埋好好啦，我哋亦都有好多嘅學習嘅機會啦，或者培訓嘅機會啦。咁啊每個星期都有線上線下嘅學習嘅課堂啦，又即係好落地嘅，好貼地嘅，同埋話俾你聽點樣教識你明白公司嘅優勢啦，同埋分享我哋嘅好產品啦。係啊，咁我亦都好感恩啦，可以入到即係阿 Connie 你領袖嘅團隊啦。係冇咁講，大家都好感恩大家嘅。係啊，即係我作為喺Connie 團隊之下咧，亦都見證到咧，真係咧Connie 真係好照顧每一位嘅伙伴啦，亦都提供咗好多嘅系統啦，俾我哋即係經營者啦，有定時嘅系統嘅譬如茶聚啊，或者係一啲嘅分享會啊，或者係一啲嘅產品會啊，幫我哋經營者咧真係有系統咁樣去經營到呢個事業啊！因為好多咧，我見過有啲新嘅經營者咧，佢如果冇團隊嘅話咧，佢淨係單人咧係真係好難做到艾多美呢個事業。開心嘅係咩咧？艾多美其實係一個好簡單嘅事業，其實咧真係平民百姓都做到嘅事業。我自己本人咧都唔係一個好叻嘅人嚟嘅，但係即係好感恩地啦，團隊有好多即係好叻嘅領袖啊，包括阿 Francis 啦，同埋好多個玫瑰大師啦，佢哋都係一啲好優秀嘅領袖嚟嘅，所以我哋成個團隊咧都係合作共融啦，甚至乎我哋有時會一對一咁樣跟進輔導啦，即係當你加入咗之後啦，我哋就會有經驗嘅夥伴啦，就會陪你喺90日入邊咧制定你合適嘅計劃。然後咧隨時咧都可以解答你嘅疑惑啦，亦都咧會協助你一步一步咁樣成功嘅。係啊，因為我哋大家都係過來人啊嘛，我哋當日都係由一個新嘅會員開始，慢慢去了解艾多美，然之後再去分享艾多美，再去經營艾多美。咁今日我哋如果真係都好希望啦，如果有同頻嘅朋友，如果你都面對住就係話擔心將來嘅退休生活啦，或者係你而家可能係返緊工嘅，但係你都覺得哇，香港嘅生活壓力好大，都想增加自己嘅第二個收入啦，又或者可能你都想有一個傳承3代嘅一個事業嘅話呢，其實呢真係好歡迎呢，係可以聯絡我哋啊，係啊，咁點樣聯絡我哋呢？咁樣其實呢好簡單嘅啫，依家呢大家呢，如果睇緊呢個直播嘅話呢，都會見到有個評論㗎嘛，評論區㗎嘛有嚇，咁你喺評論區呢，你可以呢打藍圖2個字。咁因為我哋咧都準備咗一個咧艾多美創業藍圖手冊啊，係啦，就係俾一啲新朋友想了解艾多美嘅朋友，係啦。咁你喺評論區打藍圖2個字，又或者直接私信我哋2位，係啦。咁可以私信阿 Connie 啦、Connie John 啦，或者係我啦、Francis 啦、Francis Wong 啦，或者而家我哋而家用緊嗰個頻道叫做艾多美，讓生活更加美好，係啦。咁呢一個嘅專頁啦，你都可以專頁嗰個評論區嗰度去留言，或者直接聯絡我哋。又或者你本身已經認識你艾多美嘅朋友啦，你都可以即刻揾翻佢哋嘅，係啦，因為咧其實我成日都係咁講啦，人咧有好多嘅，咁最緊要你就係要認識到艾多美咯。冇錯啦，其實咧我哋團隊下邊啦，即係都有唔同嘅伙伴啦，其實咧最好就係直接聯絡翻你嗰位嘅朋友或者介紹人係啦，咁因為咧佢就會了解到你嘅需要啊嘛，因為佢本身已經係你嘅朋友，就會了解到你嘅需要，咁就可以團隊裏面就可以有一個有效嘅溝通啦，同埋帶領啦，嘅作用啦，係啦。其實我哋好開心啦，因為公司咧嘅戰略咧就係大眾精品嘅戰略啦，即係我哋用好多即係好平嘅價錢就可以用到好精品嘅產品啦。咁同埋咧，我都歡迎大家咧，即係去對比一下我哋嘅所有嘅產品啦。即係無論係牙刷啊、牙膏啊、洗頭水啊，或者一啲護膚品啊，都歡迎大家去對比一下嘅。因為咧，你唔對比，你唔知道我哋嘅產品咧有幾性價比高啊。係啦，因為咧，你當然啦，你要比較同等嘅品質嘅產品啦，係咪？咁你先至比較到㗎嘛。即係絕對品質、絕對價格個理念就係講緊你同樣價錢嘅產品質素咧，我哋係會係最高嘅。如果你同坊間同樣質素嘅產品比較咧，我哋價錢係最低嘅。咁所以你揾同
質量嘅產品比較啊，你就會知道我哋點樣絕對品質、絕對價格法㗎啦。係啊，所以咧即係咁講啦，個個都好想長壽㗎，係咪？係啊。但係咧，我哋一定要有準備啊！我哋成日都講啦，長壽當然好啦，但係我哋長壽得嚟要點啊？要健康啦，要過到我哋要過嘅生活啦，咁樣先至係一個好嘅退休生活咯。係啊，即係長命百歲呢個係一個祝福嚟㗎嘛。我哋平時人哋啊生日啊都祝人哋長命百歲啦，係嘛？新年都祝人哋長命百歲啦。呢個本身係一個福氣嚟嘅，係啦。咁但係呢，我哋點樣可以令到我哋有呢個福氣嘅同時，可以有一個真係開心、幸福、快樂、富足嘅一個生活呢？呢個先至係關鍵啊！咁呢個答案呢，真係暫時啊，我喺坊間都比較咗唔同嘅平台同埋唔同嘅商業模式，甚至乎唔同嘅投資、唔同嘅儲蓄計劃。暫時嚟講呢，我真係覺得係唯獨係艾多美可以俾到我哋一個係可以冇風險、冇資金成本嘅一個系統式收入嘅方案。係啊，所以呢，機會往往都係你願意踏出嘅第一步。所以我都希望大家呢可以註冊成為艾多美嘅會員啦，免費嘅。係啦，亦都親自體驗一下我哋嘅產品，唔好成日聽我哋講有幾好有幾好，你自己親自體驗下，甚至乎，你登記咗之後，你慢慢研究下，好似我當日咁入咗之後，我就研究咗1個星期，我先至開始用產品或者係了解呢個事業嘅。都可以嘅。係啊，因為其實你入咗會嘅話呢，用我哋產品呢，其實你已經賺咗㗎啦。因為艾多美你喺度呢，係可以買到一啲性價比非常高嘅產品。你同樣價錢呢，你出面真係買唔到啲咁好嘅產品嘛。咁所以就算你覺得，我都未必經營住，但係我都想話去試下啲產品先都可以嘅。咁你聯絡我哋啦，我哋會發個連結俾你，你自己登記就好似你平時喺啲網購商城嗰度登記咁啫嘛。自己註冊就可以㗎啦，咁你就可以喺度買嘢㗎啦。係啦，你只要喺我哋嘅下邊嘅連結啦，聊天室嗰度咧，你打藍圖，咁我哋就會 send 啲資料俾你㗎啦。好多人都話，咁幾時加入先係最好嘅時機呢？我使唔使研究完啊？或者我做完一番嘅調查，我先至加入呢？其實咧加入咧就冇成本嘅，因為頭先講過啦，佢又冇零入會費，冇強迫消費嘅，係啦。佢唯一就係話你要續會嘅話咧，每年最少買一次產品就得㗎啦，亦都不限金額嘅，係啦。基本上你成為會員係非常之簡單，冇任何壓力嘅，係啦。咁但係咧，即係你想經營呢個事業的話咧，其實好多人成日問啊，我而家會唔會太遲去做啊？咁樣係啊，可以話俾你聽，艾多美其實係仲有非常非常之大嘅市場空間，係啦。咁但係咧，可以話俾你聽，當然係越快越好嚇。最好嘅時機咧，就會係10年之前。10年之前咧，即係講緊咧，艾多美啱啱開網冇幾耐嘅時間啦，係啊。咁嗰陣時係最好時機嚟嘅。仲有咧就係第二個最好嘅時機。知唔知道第二個最好嘅時機係幾時啊？幾時啊？就係依家啦。係啦。咁所以大家真係咧，如果你依家啱啱聽到我哋呢個直播，開始真係認識艾多美啦，亦都或者想了解艾多美更多，可能我哋頭先所講都係即係好皮毛㗎咋，好片面啊！艾多美你要深入去了解呢，係仲有好多好多嘅。如果唔係都唔使我哋公司會有研討會、有成功學院啦，我哋團隊都唔使有系統啦，係啦。咁所以呢，如果你想了解艾多美更多關於佢嘅資料嘅話呢，真係馬上去聯絡我哋，係啦，喺評論區打藍圖2個字。係啦，或者係直接私信我哋，係啦，咁我哋都會係盡快去到回覆你嘅。好啊，咁我哋今日講住咁多先啦，下次再同大家傾過。好， OK，好，拜拜。